我老公咧就叫我休息一陣，夜啲先翻去幫手啦。咁翻到去咧，見個場爆晒咁樣，人人都忙到飛起。咁我望向吧台嗰邊，咁我就見到上次嗰個女仔望住吧台工作緊嗰個新嘅男仔。咁啊身上邊咧着住某一個大名牌子 B 字頭嘅秋冬系列啊。不過見到佢咧膊頭嘅位置穿咗個大窿嘅。嗱，可能咧出於女性嘅本能反應啦，我心裏邊就講咗句啦，哼，又話好愛老婆嘅，而家係帶個新女朋友翻嚟，仲着埋爛衫添，都唔知係咪 A 貨嚟嘅。嗱，好奇怪，我同呢個女仔咧相距嘅位置都唔算近嘅，不過就算奇係奇在，就算幾近啊，佢都冇可能知道我心裏面講咩噶。佢突然間咧擰個轉頭嚟望過我，仲擁起個面做個鬼臉添。嗱，啱啱有員工叫我，於是我再望過去嘅時候咧，竟然見唔到佢啦，我都冇再諗太多。我好記得嗰晚收工嘅宵夜，見到個男仔自己坐埋一個角落，睇咗一本時裝嘅